呢度有條 link 你可以 click 入去，而家暫時係免費註冊到呢個月尾，咁你自己可以註冊入去，跟住睇一睇呢個產品嘅相關資訊。Hello，早晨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，係啊，我又係講緊 Rimmar，我日日都係講緊喺度講緊 Rimmar，因為我真係真心覺得用得好。大大話話咧，我用咗成2個月啦，我真係真心用得好。所以咧，我就喺度日日都喺度講，不停咁講，見人就講。我甚至乎係咪行出街啊？我睇到嗰啲人啊嘅面上有問題嘅，我都想講啊。因為真係唔係我一個人用得好，係我身邊啲人，我媽啊、我妹啊、我仔啊，身邊啲人，甚至係加拿大啊，我啲朋友啊，個個真係用咗真係有效果嘅。咁所以我不停咁樣喺度，日日都 Rimmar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好似我唔係為咗要賺錢喺呢度日日咁樣介紹。好似你去 Sasa，你 walk in Sasa 啊、Watson 啊、Pharmacy。你好似你同佢講，我呢度面上有啲斑斑啊，有啲凹凸洞啊，有啲皺紋啊，我想揾啲嘢嚟搽啊，整走佢啊。咁嗰啲 sales 咧就會介紹呢啲啦，介紹嗰啲俾你。但係喺鋪頭咁多產品喎，佢係咪真係自己有用過先？佢介紹俾你係咪真係自己有效先？咁我真係我用過，我有效，我介紹俾你。你唔相信嘅話，你覺得我係為咗賺錢嘅話，咁隨便啦。咁你入去嗰啲店頭嗰度買嘢，咁嗰啲人係咪為咗賺你錢啊？係咪因為業績啊？但係你寧願選擇相信一個佢未用過嗰啲產品嘅人介紹俾你，你都唔選擇我呢個我真心真係自己用過。我同你講，呢個睇落去好似啲泵咁，但係我同你講，佢係multi泵，可以搽面㗎。我真係真心自己用過，真係咁樣，我先介紹俾你。我唔係話我冇用過啊，我就介紹俾你啊。我唔係話我用咗，我未有效果啊，我都因為要賺錢介紹俾你，唔係咯。我真係真心，我真係用得好。咁樣格子嘅 cam 咪可能睇唔準，但係如果你約我出嚟咧，睇下我嘅真人啦。效果仲靚過我哋格子嘅 cam 見我咧就係真心分享俾大家，咁樣咧真係用得好，我先會介紹嘅。有幾多個直銷？我朋友數埋埋，差唔多好多直銷我都係有 member，但係我冇去咁樣推銷。咁呢個 Rimmar 真係好嘅。咁我嘅人咧，好似我去邊度食嘢啊，嗰個地方好唔好食啊？服務態度點樣啊？好啊，或者唔好食啊，或者係服務態度差啊，或者之前好食啊，跟住唔好食啊，我都會真心同大家講。所以咧，呢個 Rimmar 真係好，試過你就會知㗎啦。呢度有條 link 你可以 click 入去，而家暫時係免費註冊到呢個月尾，咁你自己可以註冊入去，跟住睇一睇呢個產品嘅相關資訊。